Hello， 大家好，我係十里行灘瓜瓜，歡迎大家收睇我今期嘅頻道啊！今期嘅話咧，瓜瓜係嚟到我哋十里行灘商業最成熟嘅一個小區愛琴海呢度嚟拍攝一個目前最靚嘅一個大兩房，398000，非常靚嚇，一落去就係眼前一亮嘅，因為佢係高樓層。東南方向嘅嚇，兩個房間嘅話咧都係東南方向，光線嘅話咧係冇得彈嘅啊，可以睇我哋嘅海景啦、山景啦，同埋我哋田園景觀三面齊光嚇。咁仲有佢業主嘅話，成間屋搖晒我哋嘅個歸種嚟，到頂嚇都搖埋晒，非常靚嘅嚇，要搖3次嘅嗰種嚇歸種嚟，成間屋保養得非常嘅乾淨企理啦。啊，業主嘅話咧做好我哋嘅一個吧台啊，得閒嘅話咧飲幾杯食下西餐啊，都有個大圓台下餐台下食我哋中餐嘅。咁呢個業主嘅話咧，佢咧之前嘅話買翻嚟都係度假嘅啊，94個方嘅兩房可以做我哋南北對流啦，佢係做好成間屋定好嘅定制嘅衣櫃。同埋我哋嘅鞋櫃，同埋我哋嘅電視背景牆，同埋我哋嘅吧台嚇。咁呢邊嘅話咧，可以拎包入住啦嚇，家私家電都係送俾大家嘅，398000就可以買到啦。我哋而家嘅話咧係嚟到我哋1樓呢個花園呢度啦嚇。咁愛琴海嘅話咧，旁邊嚇就係佢最成熟嘅一個商業啦嚇，3期嘅酒吧街，3期嘅萬田超市，3期嘅海鮮街市，同埋我哋3期嘅嗰個交通中心，行路5分鐘都可以到，就係從呢個門揀出去，哇，非常嘅方便啦嚇！因為樓下嘅話咧，佢都係成熟嘅商業街嘅嚇，飲嘢、食嘢、玩嘢啊，都係一條龍啊啊！咁我哋前面呢邊出去嘅話咧，係去我哋嘅沙灘啦、遊艇碼頭啦、礁石公園啦，呢度行路10零分鐘都可以到嚇。香港朋友中意嘅話，就係你中意呢度方便啊，唔使開車出去就有得食，有得搭車啦嚇。好啦，唔講咁多啦嚇，398000，跟住我哋鏡頭一齊去睇下片先啦。OK， 咁我哋到呢個單位呢度啦嚇，呢個嘅話咧係94個方嘅一個兩房，目前嘅話咧都係愛琴海當中買上係最靚嘅一套啦，只需要398000呢個價錢啦嚇。業主嘅話咧全屋訂好我哋嘅一個衣櫃、鞋櫃同埋我哋嘅吧台，仲有電視櫃嚇。仲有佢呢個嘅話咧，係成間屋搖過我哋嘅歸走嚟，家私家電嘅話咧，保養嘅狀態都非常靚嚇。而家嘅話咧係賣398000就 OK 啦。好啦，感興趣嘅朋友，我哋一齊過嚟睇翻下。咁一落嚟嘅話咧，可以睇到佢係換咗我哋嘅一個密碼鎖嘅嚇。咁呢個戶型嘅話咧，佢可以做到我哋南北對流啊。呢個窗打開嘅話咧，係比較通風嘅嚇，因為咧佢呢個坐向咧係向東南嘅。好啦，咁我哋先睇我哋嘅一個廚房先嚇。廚房嘅話咧可以同時2個人一齊工作嘅嚇。好啦，咁呢邊嘅話咧係擺咗一個滾筒嘅洗衣機啦上面呢邊嘅話咧有2個電閘，可以擺我哋電飯煲、微波爐都可以。呢邊嘅話係雙槽嘅一個洗菜洗碗啦都 OK， 係棉窗嚟嘅咁呢個櫃嘅話咧有少少嘅污糟，到時候嘅話咧要叫阿姨重新抹下啦，同埋呢個防蚊紗窗到時候可以直接換啦嚇。呢邊嘅話咧係一個皇冠嘅一個熱水器，業主嘅話咧做好我哋嘅一個鋁殼板，鋁殼板係可以拆過嚟重新洗嘅。雨山房呢個地氈都幾好啊，呢個污糟咗直接就抌咗啦。我哋淘寶呢種嘢好平㗎。咁呢度嘅話咧係一個生態嘅一個消毒櫃呢個係蘇泊爾嘅一個爐頭啦平時喺呢度洗菜、喺呢度切菜、喺呢度煮，其實咧都非常嘅方便嚇。呢個設計嘅話咧係非常合理嘅。上面嘅話咧就我哋嘅梅迪抽油煙機呢個嘅話咧係海爾嘅3段式嘅一個雪櫃，平時咧有啲雜物都可以擺喺呢度。當然啦，都可以淘寶再買一個置物架上面嘅話咧佢都係用嚟做置物架嘅。OK， 咁呢邊嘅話咧佢仲有咗一個鞋櫃嘅嚇。哎呀，呢度嘅話咧佢訂好一個鞋櫃，中間咧擺啲嘢啦，上面咧擺啲自己嘅收藏品，呢度就係鞋櫃啦。咁佢成間屋嘅話咧係用咗我哋嘅一個歸枕嚟可以睇到
呢邊嘅話咧，居總嚟都非常靚。大廳嘅話咧，仲有唔同嘅背景牆，我哋一齊睇。咁呢邊嘅係4人位嘅一個餐台嚇，佢前面嘅話咧，佢係做好吧台，所以食飯咧就喺呢度。如果人多嘅話，就拉出嚟啊，再變成一個圓台都 OK 嚇。平時嘅話咧，為咗慳位置咧，都係咁擺，其實咧都非常嘅啱啦嚇。因為咧佢呢度靠落去嘅話咧，空間仲大啲，睇大家中唔中意啦嚇。呢種燈嘅話咧係全部都換晒啦。我哋先睇呢個小房間先嚇，等一陣我哋一齊睇出嚟。好啦，其實咧呢個小房間咧佢都唔算細嘅嚇。嗱，成間屋有個呢個天空藍嘅一個居酒嚟啦啊。咁呢邊嘅話咧，佢係比較大嘅一個碌架床，睇到未？可以分2個人嘅。上面嘅話咧可以用嚟擺啲雜物啦。呢度拖格嘅話咧，係可以拉出嚟擺啲嘢啊。咁呢個嘅話咧都係東南方向嘅喎嚇，光線嘅話咧都係 OK， 因為前面咧高樓嚇係比較遠啲嚇，樓間距比較闊嚇，做好我哋嘅一個呢個台啦，同埋咧呢邊嘅話咧做好到頂嘅一個衣櫃啦，呢種燈嘅話都係換好嘅，同埋佢係用可以嘅冷氣機。好啦，木地板保養得都非常靚啦嚇。咁過嚟我哋呢度睇下，哇！而家有少少嘅一個太陽嚇曬過嚟，而家東南方向嚇，我哋陽台嗰度都係有太陽嘅。我哋一陣去睇下呢邊嘅話咧，佢係做好呢個吧台啦，食飯喺嗰度，飲酒就喺呢度上面擺啲紅酒、洋酒啊。喺呢度嘅話咧，傾下我哋嘅以前，再傾下我哋嘅未來。呢度嘅話咧，非常 OK 嚇，好少人屋企係做吧台嘅，特別係2房呢種嚇，要咁嘅一個興致，都算係比較中意生活嘅人啦嚇。呢種吧台嘅話咧，都比較好實嚇，可以睇到，係咪比較好實啲？咁呢邊嘅話咧，佢係真皮嘅呢種大梳化啦，2房比較霸氣嚇，3人位。呢個係貴妃椅，當然啦，呢種時間耐咗啦都可以換，或者直接加個皮套啊。呢邊係梳化呢個背景牆嚇，嗱有太陽啦，有海鷗啦，有我哋嘅漁船啦，我哋嘅椰子樹啦，一睇就係海邊生活嘅啦啊。咁呢邊嘅話咧，到頂佢都係由過我哋嘅居酒嚟㗎。呢種居酒嚟嘅話，平時唔使點清潔嚇，叫阿姨過嚟清潔翻都 OK 嘅。呢個係電視櫃嚇，平時嘅話咧擺啲雜物啦。呢個收藏嘅空間係比較多嚇，有冇覺得嚇？嗱，呢邊都可以擺嘢，小米嘅電視，呢個以前嘅款式啦。咁仲有一個比較大嘅海信嘅一個冷氣機，呢個嘅話咧係好耐以前嘅嗰種款式啦嚇，都比較黃啦，唔緊要，可以用就得啦。茶几啦。3蚊網啦，已經做好啦。好啦，過嚟睇下我哋陽台嘅景觀嚇。嗱，而家太陽嘅話咧出咗嚟，東南方向啦嚇。而家早上嘅話咧10點咁，睇呢邊嘅一個海景啦，睇前面嘅別墅區同埋前面嘅綠化啦，都非常靚啦。呢個景觀啦做好我哋嘅一個防盜網啦呢個防盜網嘅話時間比較耐呢個白色呢種嘅話會甩咗同埋呢個嘅話咧都有少少嘅一個老化啦仲有呢邊咁嘅景觀佢呢度嘅話咧佢係高樓層，所以佢採光嘅話都比較靚。睇遠處嘅山景啦，同埋我哋遠處嘅嗰個田園嘅景觀呢度做好我哋嘅2、3架，可能平時住嘅人都比較多有4個2、3架。洗手台呢度都有一個，當然啦呢個比較污糟到時候呢個都可以唔要，我覺得如果冇咩嘢要擺嘅，有多嘢都要抌啦好啦，咁我哋仲有一個廁所同埋我哋嘅大房間呢個廁所嘅話咧，佢係比較大啲嘅。首先咧，佢面積都比較大啦94個方嘅2房。我哋自己睇下，轉彎嘅話咧係冇問題。紗窗咧係明窗，3蚊網已經做好啦。咁平時嘅話咧算係比較乾淨啦內扣板都已經做好啦。廁所嘅話睇大家要唔要換啦都可以換一個智能馬桶
睇大家中意啦。OK， 睇下我哋主人房啊。主人房呢度嘅話咧，佢係比較大嘅啊，佢擺咗1.8米嘅大床之外嘅話，呢度仲做好我哋嘅書台啦，嗰邊仲有一個櫃啊，梳妝台啦，同埋我哋到頂嘅一個衣櫃啦。啊，呢2個燈嘅話咧，係我哋餐廳嘅，拉出嚟嘅時候6人位嘅時候坐啊。平時呢度都可以坐啲人啊。咁佢呢邊嘅話咧，都係東南方向嘅喎嚇，都可以睇到我哋嘅一個海景嚇，都係可以嘅一個冷氣機。佢呢邊嘅話咧，冷氣機都係用得比較好啊。嗱，一個大衣櫃做到頂點啊？呢個屋。我覺得非常 OK 啦嚇，有小朋友畫過嘅一個痕跡，到時有一個阿姨過嚟清潔一番啦。好啦，咁呢個單位嘅話咧，我哋就睇完晒啦嚇。呱呱咧可以喺呢邊做翻我哋少少嘅一個總結俾到大家嚇。呢個吧台嘅話咧，真係感覺非常嘅唔錯嘅。喺呢度食飯其實都唔錯，食扒、食意麵同埋咧飲杯嘢，我覺得咧都係幾享受嘅人，熱愛生活嘅人，比較有情調嚇。好啦，比較好生嘅嚇。咁我哋講下我哋呢間屋嘅優點同埋缺點先。首先咧，我覺得缺點嘅話咧，就係呢種家私呢種訂好嘅櫃嚇，唔係每個人都中意嘅。呢個比較綠色啦唔係每個人都中意嘅。呢個嘅話咧，算係各人眼光啦嚇，都唔係話佢嘅缺點嚇。呢個嘅話咧就係第一個，我覺得唔係每個人都中意咁嘅裝修。咁除此之外嘅話咧，仲有一個可能大家覺得總價398000，對比78個方、84個方、86個方嘅3房嚟話，呢個總價係比較高咗少少嚇。對比於其他嘅2房、3房嚟話總價平咗少少。咁其他嘅話咧，好似冇乜嘢好大嘅一個缺點啦嚇。咁如果睇到有缺點嘅話咧，都可以在評論區話我知我哋先講下呢度嘅優點。第一個嘅話咧，佢係高樓層嘅一個東南方向嘅大2房佢呢邊可以睇我哋嘅海景，呢邊睇山景同埋園林景觀，相當於景觀嘅話咧係非常嘅豐富，仲可以做到2個房間都係東南方向。早上嘅話咧可以曬到太陽呢邊嘅話呢個窗打開仲可以南北對落，呢個設計嘅話咧住起嚟係非常舒服嘅。呢個咧係我哋第一個優點高樓層光線都好咁仲有咧，佢呢個嘅話咧成間屋用晒我哋嘅硅藻泥到頂啦，都係用過嘅，所以咧佢10年咧呢個 keep 得嘅狀態都係比較好，比乳膠石好好多啦，係咪？我哋木地板都比較新淨啦呢個咧都可以睇到。咁仲有咧，佢全屋做好呢種櫃嘅話咧，方便收納我哋嘅吧台呢度都有櫃廚房嘅話都可以做得擺好多嘢同埋我哋2個房間都有訂好嘅衣櫃，呢個都可以加分嘅。咁同埋咧，佢仲有一個佢呢邊廁所嘅話咧，佢係有乾濕分離嘅明窗嘅我哋嘅廚房呢邊嘅話咧，都係有明窗嘅。呢種設計嘅話，我覺得都幾好之前好多2房嘅話咧，佢做唔到咁嘅一個要求，因為佢面積比較細咁仲有佢呢個屋嘅話可以拎包入住可以睇到呢種家私家電嘅話 keep 得都比較好嘅。目前咧愛琴海嘅2房好多都係38萬8我之前都拍過一套37萬8都有，不過咧性價比冇咁高因為佢嘅裝修不如呢套，樓層冇咁高OK， 咁呢個都係佢嘅優點優點缺點嘅話咧，我哋就講到呢度先。咁如果咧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朋友，加我上邊嘅微信或者直接打電話俾我都 OK 呱呱可以去深圳各大好運接到大家過嚟呢邊睇咯。無論買唔買都好啦我哋都可以一齊做朋友，一齊做鄰居我哋公司嘅話咧係4期梵高的海，呱呱都係4期梵高的海嘅業主。我哋喺呢邊都好多年啦17、18年一直都喺呢度做 agent， 手頭上仲有其他大量嘅筍盤可以帶大家去對比一下。提前話我知你嘅需求同埋預算就 OK 啦可以幫大家慳到時間睇樓。咁講下我哋呢邊
點解咁受我哋香港朋友歡迎嘅幾點地方嚇。第一個咧，最緊要就係我哋交通比較方便，我哋必居然有自己嘅一個羅巴車直接到我哋嘅深圳，一個人嘅話咧係25蚊雞嚇，全程高速。咁除此之外嘅話咧，我哋最早嗰班車係5點50分就有車啦，開往深圳蓮塘口岸、黃背嶺同埋我哋嘅羅湖橋社呢3個地方。最遲嗰班車嘅話咧係晚上下晝嘅6點50分啊。咁如果你從深圳過嚟嘅話咧，最早嗰班車係上午嘅8點半，最遲嗰班車嘅話咧係晚上嘅9點，一個人25蚊雞，每一期嘅話咧都有上車點同埋落車點。除此之外嘅話咧，園區都有穿梭巴士，1期到5期嘅話咧係免費穿梭嘅，係藍色嘅中巴。好啦，講好我哋嘅交通之外嘅話咧，我哋生活配套都非常 OK 嘅。3個街市、2個政府註冊嘅診所、1個社區醫院、2個國際學校、2個幼稚園，完全可以滿足得到我哋日常嘅一個需求啦。買餸買嘢都非常嘅方便，美食街好幾個商業街都好幾個咁呢度生活配套方便啦樓價都平，物價咧都平。仲有我哋空氣都靚沙灘大海綠道、礁石公園，要出海去游水去玩沙灘都係行幾步路，揸下我哋嘅車就到啦所以咧呢度度假嘅人、養老嘅人、長住嘅人都係有嘅。同埋咧，我哋而家好多冬天嘅時候好鳥嘅人群都有好啦，呢邊嘅話咧人氣咧係越來越旺啦，得閒可以入呱呱過嚟呢邊睇樓呢邊嘅話咧就講到差唔多啦仲唔係訂閱嘅朋友，喐喐你哋發財小字，幫呱呱訂下一個訂閱，你哋嘅支持係我哋堅持爬前道路上最好嘅動力。呢期講到呢度，下期再見啦，拜拜。